蓮姨我唔會獅子開大口噶，呢手綠漂花手鐲係實惠百搭嘅靚鐲，係準備俾52到59圈口嘅姊妹噶。我喺市場傾咗好耐先收翻嚟噶。睇睇品質先，呢手綠漂花鐲披底裝乾淨通透，無棉無紋裂瑕疵，水水潤潤嘅底裝上飄住啲綠漂花，似風中嘅青柳葉咁飄逸，未加工已經靚到令人心喐啦。蓮姨點解成日講所見即所得啦？齋睇手鐲披呢，從成品肯定有啲差別噶，所以而家就加工一條出嚟，俾各位姊妹欣賞下先。Later. 加工完之後，一半係清透白淨嘅底色，將晨霧中嘅留白；一半係暈染出嚟嘅淺綠，似山間雨水中嘅綠青苔。兩種顏色嘅搭配，好有詩意，好有意境。種水嘅靚喺自然光下都可以睇到膠感嘅潤。因為呢手手鐲係專門準備俾52到59圈口嘅姊妹，優惠嘅力度都準備得好大噶。啱嘅姊妹就留個圈口話我知啦。